肯定我傾得偈嘅超完整和牛牛舌，仲有我嘅夢中苦飯蟹粉配海膽，再打卡埋 Man 姐同款嘅鰻魚 King Size Taco。喂，又係我 MC。上個禮拜過嚟深圳見客，就公司數咧提前 book 咗呢間烤肉天花板，午市咧有 set，不過我訂咗呢個限量嘅牛舌，用真炭火嚟烤，原來厚嘅牛舌咧係可以拉到咁長。成條放落去咧慢慢烤，而且好有講究嘅。佢中段咧冇咁焦，尾段油脂多啲嘅話咧就會稍微焦啲，Q 彈脆嘅又嫩口，自帶奶香味咧仲好 juicy。煮食嘅呢煲苦飯咧一打開就好擦眼，金燦燦嘅蟹粉同海膽，店員咧都會幫你裝得靚靚一碗，記得淋上醋汁。撈勻嚟食咧有唔同層次嘅鮮甜，飯粒咧濕潤飽滿。佢哋嘅和牛三文治咧仲係深圳 Top One， 叫咗5成熟，肉質咧比較嫩，不過吐司咧有啲油。仲有款澳洲和牛咧係搽咗壽喜燒汁嚟烤嘅，然後加上蛋液放返喺啲飯上面，一口富貴又嫩多汁。食咗咁多和牛咧，呢款海膽甜蝦咧就好適合解流。下殼咧好酥脆，因為食材咧非常新鮮，所以入口咧好清甜。最後嚟個黑松露雪糕，100%嘅煤氣味咧，好食到停唔到口。哇，超級無敵！客戶對呢餐飯咧同埋我都好滿意。下午我哋各自做完嘢之後咧，小林話要食 Man 姐同款。其實咧廣州萬菱匯都有嘅，不過平時咧都好多人排隊。最出名咧就係佢哋嘅 taco， 條鰻魚咧真係好大條，佢會幫你剪開。炸過嘅紫菜咧好脆，鰻魚好甜嘅。其實裡面嘅飯咧唔係好多，我就中意三文魚多啲。仲有呢個替身就好邪惡嘅咖喱烏冬，撈勻嚟食咧，其實個奶味唔重，烏冬咧好滑溜，咖喱咧係唔辣甜口嘅，裡面咧仲有啲土豆蔬菜。小林嘅鵝肝滷肉飯咧篤爆個流心蛋嚟撈飯食，鵝肝咧好肥厚，入口即化。壽喜燒鍋咧都好足料，暖暖一碗，湯底甜甜地嘅。比較驚喜咧，佢哋嘅兩個抹茶出品，布丁咧好似抹茶泥咁，好濃郁咧又回甘苦。呢杯咧上面嘅奶蓋係鹹鹹地嘅，下面係抹茶牛奶，唔會好甜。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過嚟試下。好啦，今期深圳嘅大食分享咧就到呢度，下期再見啦。